Hello，我係 Shanna。唔知你有時咧會唔會好頭痛，早上唔知食咩早餐嘅咧？同埋對於返工返學嘅你嚟講咧，可能早上又好趕啦。咁今日想介紹俾你哋一個早餐啊，又健康又簡單，隔夜可以整定，第二朝咧又係雪櫃一拎出嚟就可以食得噶啦。希望啱你口味啊！咁我會用到一啲 chia seed 啦，奇亞籽。呢個奇亞籽咧，聽講好健康嘅，呢排好興啊。咁你要揾佢嘅好處咧，Google 都揾到嘅，我喺呢度就唔講啦。總之就好健康咁啦。咁然之後咧，我哋仲會用到一啲嘅奶啦，我係用 2% 嘅，同埋 yogurt， 仲有oatmeal 啦，麥皮啦，同埋一啲乾嘅 cranberry 櫻桃乾。仲有啲 frozen fruit， 你可以用新鮮嘅生果都得嘅，總之係你中意嘅生果啦。咁我呢度係用到呢一種咁嘅罌嚟裝啦，佢都係有蓋嘅，咁方便聽朝帶走咧就容易啦。啱冚住就好方便啦。我有時都會用呢一種 mason jar 啦，因為佢個蓋吸得好實嘅，咁倒轉咧都唔使驚流出嚟，所以都可以用呢種。咁隨你啦，如果你唔使 too 高嘅話咧，你就擺落個碗度都得嘅，用保鮮紙掹住就得噶啦。咁擺啲麥皮啦，我呢度係用咗大概1/3杯到半杯咁嘅份量。如果你中意食結啲咧，你可以再放多啲嘅。咁我呢個份量係我覺得係偏稀到中間咁上下。跟住再擺啲 yogurt 啦，我用咗大概3到4湯羹度啦。咁都係依個人喜好啦，你中意食多啲 yogurt， 你就可以放多啲。咁放咩先放咩後咧，其實冇乜所謂嘅，橫掂一陣間要撈勻佢嘅。其實咁再擺啲chia seed 啦，我用咗1湯羹，你可以擺1到2湯羹都 OK 嘅。咁但係唔好擺太多啊，因為佢遇到水分咧，佢會脹大嘅，佢會變得肥啲嘅，所以會即係佔得多啲空間。咁太多就可能會太結啦。然後再倒啲奶，倒到差唔多滿啦，因為你要留啲位放生果。然之後你就可以放你中意食嘅生果啦。其實我好中意放啲香蕉落去嘅，但係咁啱屋企食晒啦，咁就係得翻呢啲，所以就今次用住呢啲先啦。就撈勻佢啦 ，make sure 要撈勻啲啊，因為佢啲 chia seed 咧就一定要浸住啲水分、啲奶啊咁樣，佢先至會脹大嘅。咁頭先唔記得咗再加啲 honey 啦，甜甜地就好食啲。如果你唔加都得嘅，如果你唔中意甜嘅話 ，optional。如果仲有位嘅話咧，就再放多少少奶啦，放到差唔多填滿你個罌就得噶啦。咁 make sure 攪勻佢，攪勻佢之後冚晒個蓋，放落冰箱，第二朝就可以食得噶啦。係咪好簡單咧？咁嗰個乾嘅 cranberry 咧，我係聽朝食嘅時候先擺落去嘅。第二朝喺雪櫃拎出嚟嘅時候咧，如果怕太凍咧，就可以擺喺室溫20分鐘到30分鐘之後先食，咁就唔會太凍啦。我食嘅時候咧，先至將嗰啲乾嘅 cranberry 啦加落去，同埋仲可以擺一啲嘅乾果啦，好似杏仁啊或者係核桃啊嗰啲你中意嘅乾果，就搞掂啦。希望你中意啊！如果你中意我嘅視頻，記得 like 同 subscribe 啊！
到我嘅頻道睇我其他嘅美食視頻啦，下次再見，拜。